今日我精神奕奕啊，但系咧困咗喺屋企啊，除咗买嘢食都冇咩好做啊。家姐唔行啊，摆喺度啊，都铺满晒尘啦，帮佢冲翻个靓仔凉先。超级泡泡浴，方便。爽啊！你今日洗咗车未啊？減肥減到啲褲都鬆曬啊！係咪啊？咪走曬乾啊！有個遮咗個陰咧，咁啊好啲嘅，冇咁熱嘅。系咪好爽呢？嗱，大热天时捞条水又肥下肥下咁样，换个靓位又嚟个第二个步骤啊！哇，裤都甩啦，真系减肥减到回复翻当年嘅状态啊！哎洗车啊，几过瘾啊！哇，唔得，唔够泡啊，落多啲，加料加料。喂，哦，衰嘢啊！喂，马来西亚洗车好抵噶啦！我呢个车呢个 size 十蚊至到12蚊左右啦。我哋呢区洗埋车吸埋尘噶啦。不过依家近呢年里边都好少攞出去洗啊，疫情啊嘛，防疫啊嘛。我自己觉得，咁你嗰啲人。洗出面是没事的，那你洗里面的，它走进你的车里面帮你抹，但不是那么好啦。有试过出去给出面洗车都，即近这一年通常都只是给它洗出面，里面我说不洗了，吸尘都不洗。现在你留在家里就自己洗咯。啊！嗰啲塵啊，睇又唔過啊，係咪啊？所以買車咧，灰色車係好正嘅。
睇你唔係好覺好多塵噶嘛。咁你買架灰色車咧，襟污糟好多嘅，白色同黑色都唔掂。白色車咧，你啊揸揸下咧，好快就好污糟噶嗰啲漬啊，同埋你唔洗唔得噶白色車，嗰啲漬留喺架車度咧，一條一條痕嘅，黃色嗰啲痕嘅。黑色車啊，你唔好以為黑色車係乾淨啊，黑色車仲污糟，即係仲覺啊！你鋪少少塵咧，就已經成架車咧好污糟嘅感覺，所以都係灰色車好。啊，洗開車啊，講下車啦。以前香港養架車，攞去俾人洗，你都要計個數啊，大佬。洗一洗車，街邊嗰啲都一嚿水起，最平啊！而家唔知有冇啦，百幾兩百蚊洗架車，啡兩啡，沖兩沖咁就搞掂噶啦，真係肉都赤啊！你想自己洗又唔得噶喎，如果你喺香港。在自己洗，在街俾你住，在街洗。你如果有水喉的地方攞水喉啡架车唔得噶，差人见到拉你嘅犯法嘅。有啲人就走去公厕嗰度啊，攞啲水嚟洗咯，差人见到倒系唔得噶，偷偷摸摸嘅咋，啲洗车犯法嘅香港。洗车唔系犯法，你啲水咁样滴咗落地下就犯法，啊可以拉你嘅。哇！走乾添，遮遮佢好啲。大佬，唔係個個走去買嗰啲萬字彩啊，全部人一齊中曬，咁啊冇咯，冇得分得靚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又走乾，唉！洗住一边先，啡一啡嘅，再洗埋另外一边，有水喉嘛。如果唔系好快干啊，干咗咧，嗰啲渍咧又系黐晒喺度噶。咁你？哎，遮住佢先，遮住佢先。咁喺香港养车，唔好净系讲洗车啦。你平时入油，而家听讲好似成20蚊一升啦，系咪啊？即系马币10蚊啊，好似系咪？我哋走嗰阵时候16至18蚊到，啲油啊有加冇减嘅。加啊加得多，减啊减得少嗰啲咯。最后都是有加冇减的入油。哇，洗埋嗰边先再讲啊，阵间翻嚟再同你倾啊。抹车。洗完最紧要抹翻干佢，啊！如果唔系嗰啲水渍咧，整到你架车咧又系洗咗都等于冇洗啊，系咁易啊！系咁易扫干啲水嘅，啊！你俾10蚊人哋真系好抵噶，自己洗架车，炒一大餐，擒高擒低，又要牺牲色相。你话系咪啊？真系抗疫啊嘛！而家我哋抗疫咪自己洗咯。抗疫车神啊！康达，呢架康达
馬來西亞銷量 number one 啊，安達。嚇、啊！買康打冇窮人啊，又唔使擔心二手車放出去嗰陣時啊，實有人要啊，康打唔使擔心。香港外國人過到嚟啊，你唔識車嘅、唔熟車嘅，買新車啦，唔好煩咁多。除非你係好熟車啦。你先走去買二手車，唔識真係唔係外唔係淨係馬來西亞啦，全世界都係啦。你喺香港，你唔熟車嘅，你走去買架二手車，你都心慌慌啦。講唔係講笑，啱啱先做咩都係噶啦，唔識啊唔好掂。一係你就交學費，慢慢學。哦，焗鬼死啊！真系，唉、啊，真系出边地盘做嘢嗰啲人啊，真系惨啊！真系。啊，太阳出嚟啦，火辣嘅太阳啊，都系爽啊！有啲微风轻送，你识得享受嗰阵时嗰、那个太阳咪爽咯、啊。你唔享受嗰陣時嗰個太陽咪熱咯啊！今日洗開車講開車，一諗起車咧就男人就多話題嘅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買車啊，二手車好啊，定係新車好咧？咁誒喺馬來西亞，我自己咧喺香港咧就揸咗十幾架車嘅，起碼都咁誒買個新車。一架半啦，一架半啦，叫點叫一架半呢？一架咧就係、是全新香港嘅行貨車，咁嗰半架咧就係、是、日本翻嚟嗰啲，佢叫新車啦。日本可能行過幾百公里嗰啲，可能俾人試車嗰啲啦。咁叫一架半新車啦，其他都係買二手車嘅。二手車有咩好？二手車梗係你識揀嘅，你冒得到嗰個風險嘅，梗係好啦。二手車一嚟個價錢平啲啦，二嚟你就係你賣翻出去嗰、那個蝕嘅錢一定會少咗嘅。咁啊，新車啊有咩好呢？新車又唔係唔好，我話二手車好啫，我唔係代表話新車唔好喎，新車都好，新車最好就係你唔使煩，你揀啱個 model， 你揀啱個內容，即係幾多 CC 咩款式就搞掂噶啦，真係車可買。咁有咩事需要維修要整嘅就翻翻去車行原廠保養啦，新車起碼都兩年啦，香港嗰啲馬來西亞五年嘅好興。咁但係你又睇不值咯，新車你一落地嘅，你起碼冇咗二三十個 percent， 起碼噶啦，冇得翻轉頭嘅新車。咁二手車咧更頭痛啦，梗係買二手車。咁所以買車玩二手車嘅人係一個樂趣嚟嘅，呢個頭痛。對某啲人嚟講係一個頭痛，但對某啲人嚟講係一個樂趣嚟嘅。即係我中意周圍去睇車，睇咗唔會買住嘅。咁你要研究噶嘛？你買玩具啊，你成日行公司去 LEGO 啊，買 LEGO， 你都要睇啊。呢、這個好唔好？呢、這個好唔好？呢、這個又好啲，嗰、那個又好啲。你都要睇啱自己中意先買噶嘛。你買唔曬噶嘛咁多。咁啊車啊更加啦，呢啲大玩具。咁啊亦都有佢嘅用途嘅。咁所以大家係，所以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睇法咯，嚇、啊、唔同嘅睇法。我兩樣都中意，嚇、啊、兩樣中意，梗係架架新車架架都好啦，冇話唔好噶。但係你嗰個，我買一架新車，我可以買三架、四架呢啲車，咁啊就係咁樣比較咯，係咪？咁啊，馬來西亞養車唔使諗噶啦，養車唔使計啊，唔使問話，唉，要養車用幾多錢？我話俾你聽，唔使計，唔需要計。即係如果你喺香港長大，揸開車過嚟呢度嘅，咁你係本地人唔同，本地人梗係要計啦，因為你冇感受過我哋嗰種養車嗰、那個昂貴嘅
嘅錢啊。咁但係本地馬來西亞人會計，咁但係我哋始終喺香港過嚟咧，就我同香港朋友講啫，呢番説話係唔使計嘅，因為入油又平，泊車又平，維修保養又係平，即係對我哋香港人嚟講啦嚇。咁馬來西亞朋友唔好見怪啦。咁啊，咁啊，差唔多，我而家要去買嘢食啊，肚餓未食飯啊，做完嘢梗要食嘢啦，係咪？拜拜。